烤生蠔20年啦，我一試下佢呢個20年功力究竟得唔得啊？賣上啲乾喎，個鵝係點樣啊？依家係我哋食完要走噶啦，走㗎啦，我哋咩意思啊？依家係哦。今日啊，我唔玩旅行團啦，依家轉咗咧玩港車北上啊！今日咧我哋就喺北角嘅炮台山，我公司樓下直接上車，接鏟上去肇慶玩3日2夜。會中段咧會停一個站咧就食嘢喺珠海嗰度，睇下今次我哋3日會去邊啲地方啦。今次我哋會用港珠澳大橋啊，直接過關去到珠海，停一停食咗嘢先。咦，我哋中途站依家去咗珠海，啱啱網上介紹咧，我睇到話係常來餐廳，咁啊試下。成箱生蠔，新鮮開啊，勁多蠔殼喺度。哇！呢度寫住前明港澳啊，但係賣上啲乾喎。哇！我哋4個人咯，12人台咯。堅啊！嗱，佢呢度啊，專注烤生蠔20年啦，我一試下佢呢個20年功力究竟得唔得啊？我哋嗌咗羅氏蝦，返大陸一定食羅氏蝦噶啦，因為好新鮮。你睇下我撳穩啊，新鮮度。呢個咧都幾厚肉，同埋咧都幾多硬嗰啲橙色糕，幾香口呢個。仲有嗌呢一個炒通菜，話腐乳炒通菜啦，真係好清啊，清炒，清到唔係好過一啲腐乳汁。燒雞68蚊就話成隻喎，呢隻雞就抵食啦，68蚊，皮脆肉嫩啊！呢個粟米咧有啲貴啊，38。不過咧都幾惹味嘅，佢嗰啲調味咧，好似我食緊粟一燒嗰啲味咯。哇！重頭戲6隻冇理由喎，一打燒生蠔。個生蠔唔係壓到最大隻，但係佢都幾大隻。哇！好多汁啊！其實啲生蠔真係幾新鮮嘅，真係專業燒生蠔20年啦。跟住呢個鮑魚呢，普普通通啦，又唔係太大隻。其實呢，佢個質地呢係幾好嘅，佢蒸到啱啱好，就只係個鮑魚唔係咁好食咯。而家可以評分啊！咁咧，我哋呢間呢食嗰啲菜式呢，佢又唔係話驚為天人哋好食，不過呢，佢好得意嘅，佢係好似住間菜咁樣嘅，即係比較清啊，同埋唔係太油膩嗰一隻嚟嘅。咁咪話啊，好食到驚為天人唔係啦，但係咧，如果中意食清淡啲住家菜咧，都係幾好嘅，同埋人均咧都係100蚊一。依家咧就直接揸車上去七星岩，大約要揸2個鐘頭車到啦。到咗啦，今次我哋入住就係呢個亞朵酒店，喺七星岩星湖側跟嘅。依家咧就開箱呢一個七星岩呢個亞朵酒店，呢個酒店格局咧個廁所咧都係分開沖涼啦，同埋坐廁分開兩邊嘅。我覺得咧國內啲酒店依家咧都係好識處理啊，將個洗手房喺出面，咁變咗咧就可以一個洗手間兩邊用。我哋咧就 upgrade 咗係行政房，所以咧就會大好多啦，同埋會有埋個 sofa 嘅，跟住空間感都好夠㗎。同埋最緊要係呢一個星湖嘅景觀啊！中間咧就係七星岩啦，特登住呢邊咧酒店咧就係為咗睇呢個景㗎啦。本身咧就應該住對面呢一間酒店嘅，咁佢有埋溫泉浸，但係我哋咧夜晚到，所以根本就冇時間浸溫泉，所以咧就放棄咗啦。依家介紹埋佢個早餐啦，哇，都幾豐富啊！唔係幾，係好豐富，超多嘢食，仲有佢嗰啲粥嘅配料咧都好多啊！我最中意鹹蛋啊！仲有啲即刻整嘅雲吞麵咧，不過就普普通通，但係呢個肉碎就正啦，呢個肉碎超級香。
仲有一啲乾嘅冷盤啦，我最中意食嘅豆腐乾。呢兩粒丸普通操作，呢個肉碎不得了啦，頭先介紹過，一定要加。酒店早餐有粽喎，跟住有肇慶咧果蒸粽好出名，我一陣間咧試下，超正啊！佢呢個係豆腐花啦，跟住自己揀啲湯底啦，有蜂蜜啊、丸子啊、紅糖啊，自己加。跟住咧呢個鹹豆漿啦，咁啊加啲鹹豆漿嗰啲配料啦。哇，幾正喎！可以整鹹豆腐花添喎。呢個酒店早餐絕對係值得試啊！哇，就算蒸嘅點心咧都好新鮮，蛋糕類都好多款式啊！呢個肉鬆蛋糕，望佢個樣好正，仲可以自己泡茶添。整體呢一個酒店嘅早餐咧，質素相當高。我哋今次就係去呢度啦。佢休息室都好靚嘅。我哋咧就喺呢一個七星岩嘅東門廣場，對面就係我哋住嗰間阿朵酒店啦，所以咧就好近嘅。由酒店咧過條馬路咧就可以入咗呢個廣場，跟住再直行咧就係我哋要入去嘅景區啦。我送你西門，你可以最高2個山嘅自由活動，遊完送你翻到嚟呢度。幾耐到啊？佢話你中意，你中意噶嘛？你但佢唔去即係去唔去七星岩啊？去嗱靚女，你聽我講，你唔需要話買呢個湖幾十蚊遊，呢個湖幾十蚊遊，唔需要咁樣嘅，就係你30蚊一個人，我哋帶你遊齊4大湖7大山。中途做埋跟你車唔使買票咧，反而唔使買票，我哋會食嘢，你都照等等你㗎，我都話冇限你時間嘅，好好㗎。需要錢㗎，嗱呢啲景點我哋詳細同你講解介紹嘅，你要同我要明明白白清清楚楚。知㗎。所以我哋慢慢遊，你認為玩我聽得等你㗎嘛。咁我哋都會去到嘅，但係去到㗎。哦，你都係照等我哋啊？等你㗎，我哋啊。我預計唔快㗎，阿生。都話你中途可以隨叫隨停，你係冇限制你時間嘅。我覺得可以。佢攞嚟，嚟啦嚟啦嚟啦！係啊，你快啲可以。坐到，我哋正常係坐5個人嘅。你一陣間咧就會，如果佢翻返就搭隨公交得。哦，得。中意點遊點遊啦。得㗎，好。慢慢遊，慢慢睇嘅，你放心嚇。個袋擺兩頭快。我哋先入下環保大道嘅整個少嘅網紅街先啊。睇下，你哦。呢係七星岩啊，七星岩我哋係食杯岩。啊，呢啲都係計3個鐘。呢度咧就叫做嗱，呢啲啊就叫做水上巴士。哦。水上巴士係8蚊雞。我就係坐呢啲啊。我哋呢個湖咧就叫其他角度睇唔到嘅，每一個角度睇嘅係唔一樣。你乜嘢角度？我淨係知啊，乜都睇唔到。係咯，又話可以啊瞓喺度嗰個。啊，一陣間有得睇，繼續睇。哦。嗱呢度咧七星岩咧，嗱最矮一座咧就叫做仙絕，睇落嚟會形似北斗。9公里遠咁啊！個七星岩升到咁啊！解放之前咧，個嘅名咧叫北斗七星岩。大鑊啦！大鑊啦！大鑊啦！時間咧就係講嘅隨。淨係跟住個湖邊，個七星岩升到咁嘅樣啊！我乜都睇唔到啊！黐線！七星岩呢兩個字咧就。定係得呢個叔咁嘅樣揸架等到我個乾咗跌埋出嚟咁滯嘅電動三輪車，淨係噏幾句，收我30蚊人仔入位。終於淨係去外圍嗰啲地方咧，都入到一個景點嘅仙掌岩呢個，入去咧都係5蚊嘅，咁就係影呢一個岩啦。阿叔叔就話咧可以喺呢一度咧行上去嘅，咁啊大約可以行半個鐘頭啦。第二個景點啊，就係廁所位啦。哇！呢啲車仲靚啲啦，仲冇咁貴。呢啲無人駕駛嘅車呢，其實可以掃一個 QR code 呢，就可以入去坐。呢個無人駕駛車單程都係18個8，4個人，依家我哋30蚊4個人，3、4、4、120蚊咯。一停定係落車先計下一張單啊？哥，如果唔停車嘅話，就可以佢會沿住個湖行一個圈。佢唔係沿住湖，就係行呢度去到嗰個北門，即係北門啫。北門跟住下邊有呢度有條路嘅，
啊大概就呢段路就大概15到20分鐘。咁呢個車大約就坐15至20分鐘咁樣樣咯。係哦，咁都好啊，18個半啫，OK 啊。呢個邊呢度咧，外圍望翻入去咧，最靚就係呢個景點噶啦。謝禧公園。係點樣啊？依家係？我哋食完仔㗎啦，好㗎啦，我哋咩意思啊？依家係？哦。但係你帶翻我哋去。你驚唔識路，帶你翻嗰度。我睇你唔益得路。因為你睇信唔信？你食唔係嘅話，就翻去屈芳廣場。即係換咗嘅，等佢。可以咧小心中伏啊！呢一個。